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ddie， 陣間就要出門口啦。頭先一路執袋一路諗，好似好耐冇拍過 What's in my bag 啦喎，咁就擲日不如撞一，諗起就做啦，即刻拎起相機同大家講下究竟今日個袋裏面裝咗啲乜嘢。其實都幾值得分享㗎，因為袋仔細細，你唔好見佢咁輕巧，裏面容量無限，但係個黑洞嚟㗎。我真係擠咗勁多嘢入去啊！如果你都有興趣想知裏面有啲乜嘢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啊！今日拎出去嘅呢個手袋係嚟自 Rebecca Minoff， 唔係新噶，應該係上年帶佢翻屋企嘅。佢係荔枝皮嚟嘅，唔係光滑嗰種，咁所以都唔怕刮花噶啦。我自己都冇錫住個袋去用。幾鍾意佢全黑嘅設計，無論係個袋本身前面嘅扣啦，跟住之後佢條鏈同埋手把位全部都係黑色嘅，咁所以孭起上嚟我自己覺得係幾型㗎。而一個皮袋嚟講，佢唔算重，因為打爆咗都好啦，你會見到唔會塌落去，幾挺身，但係呢佢絕對唔會太聚手㗎，孭起個膊頭嗰度都唔會覺得好辛苦啊，跟住好攰好冤嗰種感覺，所以我自己都幾鍾意呢個袋。如果要帶多少少嘢出街嘅时候咧，好多时我都会用佢嘅。见到呢一个扣好似好麻烦，打开嘅时候系咪好多机关噶？钻石嚟嘅啫，佢都系咁样磁石啪啪扣，一打开就得噶啦。咁里面嘅间隔我就唔讲住，因为想分享一下佢嘅容量可以到底有几大。我放咗一包嘅纸巾，满嘅。然后有一支 75g 嘅 hand cream， 呢一支唔系迷你装噶，同我手掌一样长度。跟住之后有一个环保袋，我咁样直接塞咗入去。佢打开出嚟真係一个比较大嘅环保袋，係可以装到嘢㗎。你睇下係咁大个㗎。然后再嚟就係有我嘅银包，今日就唔带卡片套啦。呢一个袋係可以直接摆到我嘅银包落去嘅。係 Loewe 两年前㗎啦，呢一款已经。佢嘅 condition 都保持得非常之良好，係有少少污糟啦。咁跟住之后呢，我打开俾大家望下，里面呢都唔算话係有好劲嘅折痕囉，係可以接受嘅，都用咗两年啦。再之后呢就会有我嘅 AirPod 啦，跟住呢就会有 Canvas 嘅搓手液，呢一个都係非常之鍾意用嘅。佢捽完之后呢係有一个橙花嘅味道啦，好舒服㗎，同埋唔会话隻手好乾真真嗰种。我觉得係心旷神怡嘅味嚟㗎。跟住然后再关于香味嘅呢，我仲摆咗支香水喺里面。嚟自香港本地品牌，我贪佢係比较幼身啦，容易装出街嘅。佢係果香得嚟又唔会甜到漏，我自己觉得係好适合一啲热情啦开朗嘅人喷嘅。跟住个袋里面仲有一支唇膏。是 Chanel 新的白管润唇膏，手上面色号916，非常之靓的珊瑚色。我加上去俾大家望下，系咪好春天啦、啊？好粉嫩啊！无论只色又好，支唇膏个外表包装都好，都系好靓噶。咁所以就算而家唔系成日补唇膏都好，放喺个袋度赏心悦目，自己都开心啲啦。再嚟咧，里面就有一大抽嘅锁匙啦。咁跟住之后，仲有一个嘅 portable 插电器。呢、这、一个咁薄嘅 portable 咧，上次都好多人问噶，佢系 The Corner。俾我嘅，我唔知佢哋有冇得卖啊！我最中意佢嘅地方就系连埋线啦，有埋 iPhone 嘅一个 charger， 咁但系佢就系冇 Type C 嘅，得原本以前嘅 USB 啦，咁同埋呢一个嘅 Apple 啦，系啦，就非常之简约啊！然后仲有两个口罩，有图案系俾自己后备用嘅，然后正式呢一个咧就睇下，如果喺街嗰度有人需要帮手嘅话咧，我都有多一个可以俾佢。因为我自己试过曾经喺街嗰度跌咗个口罩，然后冇戴后备，有途人伸出援手咧，系好感动嘅一件事嚟嘅。咁所以从此以后咧，我就戴多个口罩，睇下有冇人需要帮手啦。里面仲有一格，我系有摆嘢噶，我系摆咗一副嘅太阳眼镜，绝对唔细副噶，系咪好浮夸？其实我都唔知带嚟做咩噶，我都系见有位就塞埋落去。然后里面咧，咦，仲有嘢嘅。啊，我知紫花油啊，上次肠胃炎之后呢，我就将佢更新啦，因为对于肚痛啦同埋头晕呢，佢都真係几有用嘅。咁里面真係冇晒嘢啦，除咗呢一边之外呢，其实后面佢仲有一格㗎，呢一度係可以
黑楼啦，跟住我放到部电话入去。呢、这个绿色唔系13啊，系 iPhone 11 Pro 嚟嘅，应该今年会换14噶啦，非常之轻松就可以摆落去。我试下可唔可以加埋个壳放入去先。因为平时惯咗手拎电话，其实我就好少放落袋嘅。咁但系我知道大家都好抗伤咧，而家连埋个壳都系可以轻松放落去，系可以拍到嘅，唔需要担心啦。咁但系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得卖，因为始终都系上年带佢翻屋企啦。这个袋系我记得 around 2000蚊左右嘅啫，都几抵噶，可以去翻 Rebecca Minoff 个官网嗰度睇嘅。系啦，咁今日呢个 What's in my bag 会唔会太短啦？但我觉得佢真系可以装到好多嘢。其实如果唔系要带嗰啲嘅环保袋啊或者 hand cream 嘅话咧，佢系可以摆到遮噶。呢把缩骨遮系比较幼身少少嘅，如果放落去咧系完全摆到噶，唔需要打斜，放到落个底嗰度噶。跟住之后攞翻个银包咧，就咁劈落去咧，佢都唔会夹起。所以呢个袋咧，真系你唔好望落去咁细，佢个容量系超级无敌黑洞型噶。然后佢呢一条链咧系可以咁样上膊孭又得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将佢咧，喂，拉长佢，唔够长添，我又要企起身俾大家见到我系着紧睡裤，系可以咁样咧执孭嘅，去到我 pat pat 嘅位置，系咯，大约就系咁样啦。明明我系拍 What's in my bag 噶嘛，点解最后我又变咗做介绍手袋嘅？因为这个应该没有在影片中出现过，一时兴起呢我就讲多了两句，大家不会介意的。我自己都很喜欢窥探人家的手袋里面放些什么的，所以今天这条片呢小小的分享，但希望大家都会喜欢啦。如果你喜欢这一类型的片的话呢，记得给个 like 和 subscribe channel， 我每个礼拜都 upload 两条新片，逢星期六的就3点和星期日的就12点。我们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我又要执返晒啲嘢返去，跟住先出门口了。